係咯。我猜試下，佢嗰啲啫，呢年費睇喎。睇車睇車睇車。睇車啊都。哦，我明嘅意思啦。乜嘢？屌你一！如果冇人叫我揾人就打呢個。喂，攞啲膠紙啊嘛？擺落嚟啊膠紙。嚇？咩咧？都唔驚。咁啊，我哋攞埋銀包抌晒落去。銀包啊，最緊要攞銀包啊！喂，有冇人飲茶？自己攞先啦。有啊。iPhone 電咧打開晒未啊？不過幾多喎？點啊？有冇料到啊？哎呀，睇唔到添，呢級已經。哎呀，屙醫生啊！屙醫生啊！個方頭唔好聚焦啊嘛，佢發開。呢個冇得教。誒，咁啊，開醫生我哋後邊都可以試多睇。咁啊，Hello，我哋好開心，今日咧就同啲師兄弟同埋我哋阿譚師傅咧，就嚟到新娘潭呢個燒烤區。咁咧聽講呢度咧就係新娘潭裏邊咧就最猛鬼嘅熱點之一啊！咁我哋而家啱啱到達，咁今日咧都係得10零度，都幾凍下。咁啊，佢哋而家去咗嗰個艇嗰邊咧。嗱，上次咧其實咧我哋就嚟咗一次嘅，咁咧我哋都發現咧就有啲唔同嘅感應啦。咁所以咧師傅咧今次咧都帶我哋而家一次咧，就希望咧就影到一啲靈體啊，或者係小心。好啊，嗱，佢哋已經準備好晒，我哋再睇睇。好啦，等你咁樣。係啊係啊係啊。我哋啱啱嚟到啦，咁啊師傅而家就做嗰啲結界嘅儀式啦，咁啊喺呢個艇嗰度咧，咁實行一啲標魂嘅法，咁我哋其他啲第一師姐咧就因為有咩標啊嘛，咁啊點啲蠟燭之後啊，亦嘅靈探團，有啤酒，希望可以招到啲靈體嘅。冇嘢好啊，真係冇喎。裝一裝嚟睇整蠟燭個手勢，係其實唔知。有啊，裝係咪有點火係咪啊？燒嘢食啊！冇人燒嘢食喎。燈嚟㗎。真係有一啲燈。反光係咪？反光嚟。膠紙反光。唔係，啲燭反光。哦，係。燭反光。裝啦。咪你點大啦？你點啦？能量高啲嘅。依家又唔見啊！有啊，嚟啦，嚟啦，一點啊嚟啦！哇，筍啊！邊度啊？呢大點？綠色係代表乜嘢啊？先。有線色。好。頭先我見啲紅色。嗱有線嘅咧，咁我哋揾啲人我哋起個頭先啦。好啦，咁你哋收蓮花，今晚你哋用。走咗咯。
你冇法起咗加拿大未？起晒。哇！有聲嘅頭先，呢度講嘢，講過。呢度有嘢啊？叫慢探咯。你又整慢探啊？有個空正想拜神嘅時候咧，突然間咧就發覺我哋呢個測軌機咧，突然間咁不停咁樣響緊，唔知點解。啱停咗。咁我哋師傅而家又等緊我哋一齊喺度等阿師傅拜神。呢度咧冇喎。有啊，有紅點啊，聲過嚟翻呢度，喺呢度有喎，呢度有喎。啱啱又打斷咗我哋個拜神儀式啦。咁我哋嗱，師傅可以繼續開始。拎埋嗰部機過嚟。呢度隱退咗咯。OK。好啦，企好。大個禮得㗎。點啊？出嚟拜神，行個禮。
啲大。扮啲發喉咁張嚟。係啦，即刻避一佢身。好飛喎，真係好飛啊！出去拜神好怪啦 ，Kel 啊，個頭唔對喎，我覺得你啲髮型出嚟都 OK 啊，但係個你個痰都發咗出嚟，都做啦。好熱啊！好熱啊！熱啊，滾咗啦，嚟啦。好，煲紙巾，陰陽大氣，一人兩張紙巾，啱啱掂住我哋下嗰兩個，嗰日幾多個？可能要5張。我咪話5張係雖然今日係郊外拜佛，咁但係而家我哋開始面對陰陽大氣，咁都係修法其中一個法門嚟嘅。佢哋有感覺㗎，應該係好滾啊！幾個票嚇？好滾，滾啊！冇嘢咯，開氣。吳鳳太乙救苦天尊，吳鳳太乙救苦天尊，急急如律令，急急如律令。你有冇㗎？冇啊！冇啊，冇理由嚟呢邊嘅咩？到你叫咧？得啦，坐下啦，導演。我冇嘢。你喂，一陣有嘢嚟喎，即刻嚟喎！又冇咗啦。哇！抌上個壇度。跟住。
咁多人啫。三樓你嗰個有冇 upgrade 版㗎？翻嚟好嘢，行一行嘅啫。唔係啊？行啊！光唔光嘅？光啊！好冷面啊！咁樣嘅。一個有望到啊？係啊，我都見到。因為我啱啱照埋去，跟住我再翻轉。第一下兩下。有啲喎，係嘛？有電筒咪有光啦，同學仔。咁使唔使翻轉頭攞嘢啊？好撚重武器喎呢度。嚇？係咪好撚重武器啊？係啊。係啊。仲有紅色嘅。哇！嗰間俾人冚住晒啦嚇。係咯。呢間中間呢間。嗰套屋嚟嘅咩？係啊。完全睇唔到啊！嗰啲嘢遮實晒嗰啲。好，向前行。好啦。唔好起發喎，就咁裝落去。得緊呢，因為嗰個邊邊啊。嗰邊裝先。係咪等啲黑色咗先就得？燒埋啲溪線。有金銀喎。如果亂翻。係燒入嚟啊！燒完殺㗎嘛，但係小心天氣咁乾燥喎，生火㗎啦。中間好喎。擺地下，擺呢度啊！擺中間好喎，唔好擺入邊喎。即係呢度啊，呢度啊。嗰邊會吹過去喎。我哋睇住啦。睇住有火機。係咯，啦。今晚燒唔燒啊？唔好起發，等完就走出嚟啦。今晚燒唔燒？好。係咯。燒唔燒嘅佢？你唔好掉落。唔係，你拋向前邊，總之路度唔好抌去啲樹木度咯。唔燒啊，燒睇啦。今晚係咪燒啊？定係佢哋用溪匙㗎？根本唔燒啊！有冇睇啊？金銀燒唔燒啊？今晚都燒啊！嚇咁樣燒？誒冇響啦係嘛？唔係啊，驚我啲燒咗啲草啊！你要唔要啲啊？啊好。我等要唔要啲啊？今晚啊，唔使起發個就咁燒。嚟，你先嚟。哇！咁大嚿。係啊，我諗住我有一支。喂。即刻和善咗好多係嘛？咁你散開佢仲多嗬？係啊。哇！好亂啊！咁亂講嘢啊！踢過啲啊！收嘢啦！唔好亂講嘢啊！我翻學停呢嗰啲。俾你，你嗰邊。幾開鐘？
係。視力霧霾。成沓掉晒落去啦，燒晒未啊？燒晒。下次帶幾碌棍嚟㗎？夠啊！呢度應該幾好玩啊！幾碌唔得啊，要帶氣槍。攞把氣槍係啦。嗰啲扮撚走晒佢。攞把氣槍。嗯？冇啦，消毒晒啦。揮佢禮貌嚟啫，係咪？做完嘅禮物啊！做完咪冇嘢咯。咁我同埋咧，唔俾你去。即係落翻山腳先啦。